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咧高難度嘅花。咁呢個花係咩咧？就係我台上面呢啲叫睡蓮啦。咁睡蓮咧英文咧就叫做 water lily。water lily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嗰個佛前供花嗰啲荷花咧係唔同嘅，荷花咧叫 lotus。咁呢個咧其實咧就應該叫蓮花睡蓮咁樣啦。咁咧一般人咧都好容易搞亂。不過我哋今日咧主要講咧就係講睡蓮啊 ，water lily。咁 water lily 咧其實你點樣令到佢咧會開咧？好似我手上面呢啲咁樣咧。咁其實咧就有少少技巧嘅。不過首先咧我哋又講咗其實你要點揀嗰個睡蓮先啦。最好咧揀嗰啲咧就已經係少少半開合嗰啲啦。嗱，即係譬如話咧我手上面呢啲咁樣已經見到顏色啦，同埋咧上面呢啲咁樣嘅殼咧最好咧係有少少爆開咗口嘅，你先至好買嚇。咁邊啲咧就唔好買咧？就即係譬如話呢啲咁樣咧，就即係有少少危機啊！呢個咁希望佢會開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做我哋嘅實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你睇見咧，就譬如我手上面呢啲咧就已經係開啦。咁其實買翻嚟嗰陣時冇咁開，咁即係證明咧呢啲咧係有生命力咧，嗰個花咧係會打開嘅。咁睡蓮咧就係一樣嘢咧，叫做佢向陽性，即係佢咧其實咧有個機關咧喺佢嗰個花嗰度咧，佢係 feel 到幾時有陽光咧，佢就會跟住嚟開嘅。咁但係如果 cut 咗落嚟嘅話咧，佢呢個機關咧就會好容易咧會喪失咗，因為佢個 body clock 咧擾亂咗。咁我哋咧有以下呢幾個方法咧，可以令佢咧回復翻嘅。第一，嗱你買翻嚟嗰陣時，你睇一睇佢條框咯喎。咁條框咧下面咧其實咧好似條水管咁嘅，咁有好多個窿喺度啦。咁咧你咧擺落個水嗰度咧，佢咧裡面啲氣咧就會 trap 住喺度啦。咁咧好容易咧就會變軟啦，支花就唔會開嘅。咁咧有幾個方法咧去令到佢咧係可以開翻嘅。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攞把刀先，最好係用刀喎，因為你把鉸剪剪咧佢會揸爛嗰個框。咁你睇到咧下面咧有好多窿喺度嘅。咁我哋依家需要做嘅嘢咧就係揾個花樽啦，咁你裝滿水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將佢倒轉佢。跟住咧就揾個擠壺，又或者咧揾個針筒啦嚇，咁咧就將佢咧注滿水佢，嗱咁咧注滿水之後咧揾隻手指撳住佢，跟住咧就將佢咧擺落去呢個樽呢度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揚下佢添啦嚇，咁你睇唔睇到咧好多氣泡走出嚟？氣泡走出嚟咧就話裡面嗰啲空氣嘅 bubble 咧就已經係釋放咗出嚟啦。咁你好快脆咧，其實已經感受到呢條框咧係會硬咗好多。咁如果呢個睡蓮咧條框係腍嘅話咧，通常就係話佢唔夠水啦嚇。咁但係大家都要注意一下啦，其實呢個睡蓮嘅框咧佢係好容易爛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每日都要換水啦，同埋啲水一定要好乾淨先得嘅。科學嘅名詞咧叫 osmosis 啊，就係咧滲透性，即係好似你嗰個水咧係會透過嗰個框嗰個牆壁咧會滲入去。咁如果啲水越乾淨咧，佢就會滲咗入去咧，就會令到呢支框咧就實啦。如果係污糟嘅話咧，佢就唔會滲透入去。所以咧，你 make sure 啲水咧就要好乾淨，冇擠壺。你都可以咧，就咁咧揾把刀 cut 咗佢，跟住咧你喺個水度咧咁樣揚咧，咁佢其實啲氣咧其實都會走出嚟嘅咁啊。咁其實有呢兩個做法啦嚇。咁你都有兩個加埋咁樣嚟做咧，就 make sure 佢真係裡面啲氣咧走咗出嚟啦。咁點樣去判斷佢咧真係冇咗啲氣咧？咁就好似我哋呢個煮雞嘅方法啦。咁呢個煮雞嘅方法咧，就我哋要篤下啲雞睇下仲有冇血水出嚟啊嘛。咁我哋咧就試下咧篤下呢個框啦。喺水裡面篤喎，你喺水上面篤係冇意思嘅，因為其實外面都係空氣啊嘛。喺水裡面篤，咁如果有氣，哇係喎有喎呢個啊真係好啦。咁咧有氣走出嚟咧，就即係證明啦呢個冇啦，呢個應該 OK。咁所以咧就係有氣走出嚟咧，就係話嗰啲水咧係再 displace 咗啲 air bubble 出嚟啦。咁呢個第一點要注意就係 make sure 條框咧係有水泵上去嘅。OK， 咁第二點咧就係如果嗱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已經係開咗㗎啦，即係已經係差唔多會開。咁你會 encourage 佢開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咁嘅，揾隻手指咧喺裡面呢個位置，你睇到佢有個心啊。
咁個心咧呢個位咧特別硬嘅喎，咁你咧可以喺個心呢個位置咧向外邊咧壓一壓、壓一壓、壓一壓、壓一壓，咁佢會開嘅咁樣。咁但係呢啲情況咧，佢可以開，可以唔開，可以繼續係咁樣。咁咧有人咧就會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會 work 嘅，就係咧殘忍啲，將外面呢個綠色呢個殼咧完全咧搣咗佢。咁你搣咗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呢個硬嘅殼咧冇咁多阻力咧，你對花要開嗰陣時咧，佢就會開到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亦都有唔好處咧，就係因為你冇咗嗰個花，即係冇咗嗰個保護嘅殼咧，你裡面啲花瓣咧其實咧唔會好襟開。你咁樣搣咗嘅話咧，其實大概應該1-2日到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睇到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咁樣開啦，咁樣係咪到？咁啊咁開咯喎。咁你睇見咧，其實咧裡面咧佢有啲花蕊喺度啦。咁呢啲叫花蕊啦，呢啲叫花蕊，睇唔睇到？應該睇到。呢啲叫花蕊啦，咁啲花蕊咧，如果有粉嘅話咧，即係變咗有花粉嘅話咧，即係佢 likely 係會開，又或者其實佢已經係開過㗎啦，咁樣。咁咧有陽光佢就會打開啦，佢 feel 到有太陽一落山咧，佢就會閂埋㗎啦。咁有好多朋友問咧，咁我開燈得唔得咧？我開燈可唔可以令到佢開咧？某程度上係得嘅，咁但係你要自己睇啦。嗱，即係譬如我夜晚開燈，佢夜晚開咗。跟住你熄燈，佢夜晚閂翻埋，咁佢第二朝仲會唔會開咧？其實你搞亂咗佢個 system 㗎啦，咁佢有可能開，有可能唔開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一係就跟住個太陽嘅節奏去，你一係就跟住你 artificial 嘅燈去。如果你即係夜晚開完燈，朝頭早又 expect 佢開咧，呢個咧就難啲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就有呢個咁樣嘅巧妙嘅技巧喺度嘅。咁第三樣啦，我哋需要注意嘅嘢咧，就係佢嗰個框啦。嗱，咁你睇見咧，其實我買翻嚟咧係咁樣噶嘛，全部都係咁樣噶嘛。其實咧，一般咧睡蓮咧喺佢自然生長狀態咧就唔係咁嘅。佢咧離開嗰個水面咧，其實個花咧頂多係10cm 嘅啫，即係好似我呢個咁樣。咁你再離開多啲咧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其實你插花咧一日擺就 OK。咁但係如果你擺多過一日咧，佢一定會腍翻嘅啦，冇辦法嘅。咁因為你自然裡面咧，其實個花咧係咁樣喺個水面度生出嚟嘅啫，頂多係咁多。咁即係佢個水壓唔夠啦，即係佢個花灑即係水壓泵唔夠佢開花，係咧嗰個距離咧唔好多過10公分，同埋咧要每日換水啦。咁至於有關插花呢個睡蓮，你想令到佢優美啲，即係譬如話我有個展覽，又或者基本上我今晚係純粹係請客，我要 last 一晚嘅啫，但係我要佢優美咧，其實咧我哋咧就可以喺下面呢度咧加一條鐵線入去嘅，咁咧就令到佢咧可以咬出咧你想要嘅形態啦。嗱，咁呢度咧裏面咧我已經加咗一條咧22號嘅鐵線，咁加咗入去咧，咁佢咧就可以咧按住你想要嘅方向咧咁樣咬啦。咁但係咧你都係一陣嘅啫，可能1日啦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要佢 last 得耐啲嘅咧，冇辦法啦，我哋咧就一定咧係要 cut 咗佢，同埋咧喺個水度咧令佢咧襟啲。亦都有一啲偏方少少嘅咧，就係咧可以咁嘅喎。佢話咧，如果你想佢開咧，你咁樣咧揈開佢，唔知得唔得啦？嗱，我試下揈唔揈得開咧？啊，真係得喎！原來真係得嘅喎。因為咧，我都係聽人講，我依家咧今日咧第一日咧同大家一齊驗證一下。咁咧原來咧揈咧都係揈得開嘅。不過咧我覺得你一定要唔會係個冧去揈啦，你係可能一定要有個花瓣咧係開咗你先好揈啦。咁啊好啦，同大家 wrap up 一下啦，有幾個要點啦。第一個要點就係咧要將佢 cut 清楚，最好用刀啦 cut 咗，跟住用水灌滿佢，跟住咧就擺落去呢個好滿嘅樽呢個位揈佢啲所有啲 air bubble 走晒出嚟。咁跟住咧離開嗰個水面唔好多過10cm。如果你要做造型嘅話，就要加鐵線22號或者20號都可以。第三，如果你睇見呢啲咁冧呢啲咧，盡量唔好買。第四，你如果想嗰個花咧睇見其實佢鬆鬆地啦咁樣，咁你可以搣咗呢啲殼佢。第五，你咧就其實咧，如果佢係鬆少少嘅話咧，你即管咧係可以咧倒轉佢咧咁樣去揈到佢開為止嘅。咁呢個其實都係唔錯嘅手法嚟㗎嚇。咁以上呢5點咧就係關於 Water Lily 睡蓮嘅處理方法嘅知識點啦，希望大家覺得有用啦。